Hello，大家好，高 Sir 又翻嚟啦。喺幾個禮拜之前咧，同大家分享過幾個我比較喜歡嘅品牌，同埋覺得佢哋今年係比較有特色嘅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咧就係講緊 IWC。我喺入邊介紹過 Engineer 40俾大家知道，亦都應承過大家，如果日後有機會可以借到呢一隻錶，就馬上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咁今日好高興啊！我喺呢個1881嘅 IWC 專門店入邊咧，就可以借到呢幾隻錶，就同大家分享下呢隻最新嘅 Engineer 40。嗱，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，1976年嘅時候 Georgenta 就幫 IWC 設計咗呢隻 Engineer。當時係叫 SL 啦，1832 model number 啦。咁47年之後，IWC 將呢隻 Engineer 再重新再 design 過，令到佢更加適合而家今時今日大家嗰個佩戴嘅模式啊、習慣啊、尺寸，再呈現翻喺我哋面前。究竟47年之後同以前有啲乜嘢唔同呢？咁而家呢，我就同大家去分享下呢三隻錶。嗱，其實呢三隻錶咧，基本嘅配置咧都係一樣嘅，除咗個錶面啦。我首先講一講佢嘅尺寸方面俾大家知下先啦。佢嘅直徑咧係40mm，而厚度嚟講咧，其實今次我覺得都叫做薄啊，佢係10.7mm，而個甩兔甩咧就45.7mm。嗱，一體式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哋所謂叫做 integrated bracelet 啦。就係由錶殼一路延伸到條錶帶，係一體式咁樣做出嚟㗎啦。咁錶帶嚟講咧，佢就係三格，另外最尾度咧就加咗個蝴蝶扣啦。咁而後邊嗰個錶底個蓋咧就係旋入式㗎啦。究竟 Engineer 同一般嘅普通錶有咩唔同咧？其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防磁功能非常之高。咁點解防磁功能非常之高咧？因為喺個機芯入邊咧，除咗大家眼見到呢個錶殼之外咧，其實喺個機芯嘅入邊咧，佢哋另外係做咗一個軟鐵嘅鐵殼去罩翻住個機芯，係令到個機芯咧同出邊係隔開，唔會咁易俾出邊嘅磁場影響到，而影響到個錶本身嘅運作嘅。其實 IWC 咧喺1948年開始咧已經沿用咗呢個設計。點解要咁樣做呢？因為喺1948年，英國皇家空軍咧就要求 IWC 幫佢哋做一隻可以防磁嘅 pilot watch， 即係俾飛機師用嘅錶啦。跟住呢個設計咧，就喺1955年第一次放落佢哋嘅第一代 Engineer 嗰度，直至沿用到而家今時今日，佢哋冇改過，仍然係用緊呢個設計。其實點解啲錶要防磁呢？因為大家都知道啊，當你坐喺個飛機嘅駕駛艙入邊，好多儀器佢哋都會產生一定嘅磁場。當啲磁係上咗個擺輪啊或者游絲度咧，佢就會影響到個錶行嘅時候嘅快慢。所以作為一個飛機師用嘅錶咧，防磁係必須要有嘅。咁啊，翻嚟咯，講翻而家呢一隻 Engineer 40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個錶面嘅設計啦，就同以前咧就好唔同嘅。因為以前嘅錶面設計咧，你會覺得曾經 IWC 就出過一啲平面嘅錶面啦、拉絲㗎啦，跟住又出咗啲好微嘅凹凸紋嘅錶面啦。而今次 IWC 叫做咧就落足本錢去做呢一隻錶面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哋其實咧係用咗5個步驟去做呢個錶面嘅。咁我一陣間先再大家講下究竟佢用咗邊5個步驟。好啦，講完黑色錶面啦，我哋而家講白色錶面啦。咁啊，紋路方面咧，我感覺上咧呢隻白色錶面咧，佢入邊嗰啲格仔紋啊，我覺得咧佢似我哋成日食開嘅格仔餅嗰啲咁嘅嗰個形態，佢係更加突出嘅。如果比起黑色。咁另外一隻咧，我哋可以叫呢個咧叫做話係鋪貼版本啦。今次佢用咗呢個錶面嘅顏色咧 ，IWC 咧就將佢命名為叫做 Aqua， 就係好似海水咁嘅藍色。咁但係好多朋友喺網頁度見到，喺相片度見到，佢會有唔同顏色嘅出現啊。有時會係綠色啦，有時係藍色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親身去睇落去嘅話咧，佢就係偏藍色少少。咁所以 IWC 將佢呢個顏色咧叫做 Aqua 色咯，即係海水藍咯。好啦，咁呢隻海水藍色錶面咧，同頭先我講嘅黑色同埋白色會有啲乜嘢唔同咧？咁第一當然係個錶面顏色啦。
咁第二就係個標帶啊，個標帶設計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不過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喺呢隻海水藍度咧，呢中間呢一行咧係拋光咗，而頭先黑白呢個中間呢個咧就係拉絲嘅。啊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分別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 IWC 希望向翻1976年嗰個原款 SL Jumbo 去致敬，所以咧佢哋就唔做中間拋光，仍然沿用翻呢個拉絲嘅表面處理。而呢一隻咧，佢哋覺得今次2023年出咧，第一已經有兩個黑白去致敬啦，向以前。咁佢哋呢個咧就偏向呢個革新款去改變，希望做翻一啲嘢去迎合翻而家最 update 嘅潮流啊。咁所以佢哋咧就將呢隻藍色面咧就做咗中間拋光，而後邊嘅設計呢啲扣位都係一樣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個藍色嘅錶面咧，其實我聽啲職員講啦，佢哋話你好難影到呢個錶面真正嘅藍色嘅，因為唔同角度、唔同機影出嚟嘅顏色都會有唔同嘅。咁我講一講個錶面究竟點樣生產啦。咁首先咧，呢個錶面嘅用料咧，佢就冇用到我哋一般做錶嘅黃銅片去做，佢就用咗軟鐵，因為軟鐵對於嗰個防磁功能咧係比較高啲。跟住佢咧就係會用咗一個100噸嘅壓機去將佢 stamping， 將嗰啲紋啊，將嗰個錶面去壓咗出嚟，去到一個我哋叫做 decoration 嘅步驟啦。佢個錶面上邊咧鍍咗銀，同埋咧就做咗一啲咧微微嘅拉絲，先至去到第4個步驟，就係話做咗一個叫做燒機清漆，將啲藍色咧係燒咗上去個錶面上邊。咁講開呢個藍色，IWC 咧係做咗100幾個顏色出嚟，擺咗個台面度，叫晒佢哋所有員工咧去揀一個大家認為最喜歡嘅顏色。所以而家喺呢隻錶上面呢個 Aqua 色咧，係經過大部分 IWC 員工咧投票選出嚟咧，認為咧放喺呢隻錶度咧係最好嘅藍色。好啦，做咗呢個藍色漆之後咧，最尾一步咧就係用人手將嗰啲 hour marker 嗰啲 index 咧逐隻鑲上去個錶面度，最後先去完成到呢個咁複雜嘅錶面。而錶針方面咧都係唔同嘅喎。大家雖然見到啦，嗰啲錶針係銀色㗎啦，咁其實喺錶針上面咧，佢哋咧係溝咗一陣叫 rhodium， 我哋中文叫做鋁嘅物質上去上邊。咁呢個鋁其實係乜嘢嚟嘅咧？其實鋁咧同鉑金咧係非常之接近嗰一係嘅嘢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硬啦，同埋佢防腐蝕比較高。咁所以咧 IWC 咧就將呢隻物料咧就鍍咗喺佢嘅針度，配埋呢個錶面嘅。咁頭先我有同店員有溝通過啦，關於 Giorgenta 同埋 IWC 嘅故事。大家都知道 Giorgenta 設計咗好多唔同嘅品牌嘅錶啦，例如PP 嘅 Nautilus 啦、AP 嘅 Warhawk 啦，咁同埋呢隻 IWC Engineer 啦。咁如果對於其他品牌嚟講咧，因為佢哋係冇需要一個防磁嘅功能，咁所以咧 Giorgenta 唔需要話花咁多時間喺佢哋身上，但係 IWC 就唔同啦。佢因為要兼顧住呢個防磁嘅功能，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啊。咁所以咧 Giorgenta 特別花咗好多時間喺呢一方面畫圖，俾 IWC 傾去審批，差唔多用咗1年時間喺同 IWC 嘅合作，先到最尾係做到呢個防磁嘅 engineer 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 Giorgenta 放喺 IWC 時間咧係特別長嘅，比起其他品牌。咁喺機芯方面咧，今次 IWC 嘅用咗一個32111嘅機芯啦。咁之前都有同大家分享過關於呢個機芯嘢，不過今次呢個機芯肯定咗係一個5日鏈嘅機芯，120小時。佢係用咗 IWC 雙向上鏈系統啦，每小時係28,800頻。咁之前有同大家分享過就話，喺坊間有個誤會就係究竟呢一個機芯係72小時 power reserve 定係82小時嘅 power reserve 咧？原來喺3211機芯之前咧 ，IWC 有一個32110嘅機芯，而嗰個機芯咧就係72小時3日鏈嘅。表面上嚟睇，佢哋兩個機芯嘅設計非常之相似，但係發條股入邊嘅發條嘅長短空間，大家睇唔到噶嘛。咁所以好多朋友都會覺得差唔多啫，嗰個機芯，咁佢哋就當咗係嗰個機芯。原來3211機芯喺個發條股同埋發條方面咧，係花咗唔少嘅功夫，令到嗰個3日鏈變為5日鏈。不過
作為一隻5日鏈嘅機芯咧，你都唔可以話我攞起隻錶揈兩下就攞出去戴啦。頭先同職員有分享過關於呢一個問題，咁佢哋同我講就係話，譬如話你隻錶係46小時 power reserve 嘅，佢會教你，咁你想40手鏈咁就 OK 啦，咁你可以戴啦。當然啦，我高 Sir 唔會叫你啦，你82小時 power reserve，你想82手鏈咁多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你係一隻5日鏈嘅錶，戴嘅時候你想40手鏈或者50手鏈咧，都應該足夠噶啦。咁你出去行啊揈嗰啲咧都係上緊鏈噶嘛。咁呢個機芯咧個總零件數量咧係164件，入邊嘅紅寶石係21粒。呢隻錶咧就係有100米嘅防水嘅。咁啊去到一個現實問題咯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其實高 Sir 平時好少同大家講錢啊，我唔中意講金噶嘛。咁但係因為好多朋友都問，點解唔講錢啊？喺個 comment 度，咁今次同大家講啦，呢隻錶咧定價就91,500蚊嘅，3個色都一樣。咁如果大家對呢隻錶係非常之有興趣的話咧，咁我建議你要快啲落去專門店度咧留個名啦，因為聽佢哋講我就係已經賣咗好多，都交唔到貨。咁如果再遲啲嘅話咧，分分鐘咧就唔知要排幾多年啦。你哋會唔會有嗰隻錶啊？咁佢哋話啱啱到咗一隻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我想同大家同場加映講埋嘅 Mercedes-AMG Petronas F1 Team 嘅 Edition 嘅錶。